糖咧就1湯羹，唔係1湯羹1湯羹。豉油就羹半。豉油羹半。羹半落多啲唔緊要係。跟住咧就呢個咧佢冇講幾多喎，1湯羹迷迭香，1湯羹啫呢啲迷迭香啫呢啲香草，好香喎呢啲迷迭香。係啊，好香草。呢個磨得出嚟嘅，呢個要幾多羹啊1羹。1羹。呢啲冇所謂，你中意香啲就多啲咯，因為好香。1羹。跟住黑椒粉，黑椒粉半。其實你冇所謂，你中意辣啲你咪多啲咯，係咪啊？香啲啊！呢個多啲。香啲啊嘛，你中意咪落。跟住就要落呢個香草，嗱呢個都好香嘅。呢個啲香草啊 herbs 啊。係啊。好香嘅呢個 herbs，我打開俾你睇。我知開到嘅，你睇幾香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個佢又話要落少少啊，落。其實冇所謂，你唔好再薄都得嘅呢啲，係咪啊？跟住就呢個，最撚尾落呢個。呢個咧，你知唔知啲咩？燒烤一定用呢個。有啲人唔中意呢個嘅，有咖喱味。咖喱味。有啲唔中意呢個㗎，但係咧我都幾中意呢個。有一個咧就話要落酒嘅，有幾個方嚟嘅。你中意落啊？我睇有啲有一個落酒，我覺得唔使落酒得，因為佢好腍嘅呢啲。因為落酒咧就羊咧好少落酒啊，我覺得。落酒咧佢就等佢咩啲啊嘛。係咯，都係用呢啲落啊，啱。呢個咧就係8支嘅，咁佢話要用啲叉咧拮喺呢度，拮喺呢度啊。等佢咧，等佢入味啲。因為呢個份量係8支嘅，我覺得一半啊嘛，跟住有。如果唔呢個係一次過醃8支。呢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支。呢個份量係8支嘅。其實我次次都唔記嘅，我次次都係睇嘅，費事記嘅。咁陣間呢個咧？呢個咪再跟份量咯。跟份量，如果唔係個份量咪唔啱。我而家記得啦。羊肉。羊好食啊！係啊。有啲咧就落嗱，呢個咧就落，都係落嗰啲㗎啦。有啲咧就落雞粉，我覺得唔需要，因為好夠味嘅其實呢啲。